喂，今日有家庭會議啊，唔好掛住打麻雀啊，幫你個孫幫你塞好起名啊，叫盧乜嘢啊？好，發盧發咁搏嘅，阿嫲你玩嘢啊？所以靠你哋唔得嘅，做阿嫲翻查字典啦，真係你做老母嘅查字典，你最老啊做太嫲咁容易，咁大本啲嘅你查。咁大本，咁我咪拼書。太嫲冇胡食啦，哎呀，你話好交功課咯喎，你孫叫咩名啊？隨機抽問。嗱，俾翻你哋啦，字典都唔識查，你哋自己搞翻正佢。唉，咁樣唔掂當，我點搞啊？唔緊要，做個有文化嘅。喂，點啊，老細，幫你塞嗰個名未啊？睇咗成晚咯喎，好有水平喎。你啊，太有文化嗰頭。妖，用乜嘢？寫一筆話太多嗰頭，寫唔嚟啊！都係俾翻你兩公婆講好過啦。喂，仲有你？唔係阿嫲，我你都搞，真係好勞氣。呢啲頁啊，睇頁有咩字先？咁乾乾咁咩女仔點算？睇下佢樣，起個名屙屎咁難。路闖，